有啲朋友咧就會問啦，老師啊，點解我行緊喜用神運咧，但係好似咧又唔係行緊運咁，完全冇感覺咧？咁啊，其實咧，如果你嘅劇本咧顯示咗你咧行緊喜用神運咧，一般嚟講啊，都係比較順啲。如果把握得好啊，更加咧就會爆上嚟噶噃。但係好多人咧就唔識咗點樣行噶噃。同埋一樣嘢咧，行忌神運咧就唔一定係差噶。原因咧其實同你嘅圈子咧係有關係噶。例如你自己行緊好運嘅時間，一班負能量嘅人係朋友喺隔離嘅話咧，呢一班朋友咧就會影響到你啦。係一個人咧拉唔到一班人噶噃。所以啊，當你行緊好運嘅時候，你嘅圈子啊非常重要噶，一定要揾咧有翻咁上下嘅運勢嘅 partner， 即係夥伴啦，咁一齊做事咧就事半功倍啦。相反啦，如果你係行緊忌神運咧，只要步步為營，每一樣嘢咧小心啲，唔好亂咁投資，係當年嚟講咧就會咧就慢慢向上嘅喎。所以行緊忌神運唔係一定冇得發達嘅，只不過係咧佢會小心少少嚇。用唔同嘅能量嘅人咧，係輔助下自己，揾啲有運嘅人喺一齊，咁樣咧你就會越嚟越好噶。咁啊，行緊運嘅朋友咧，亦都唔可以咧留喺屋企咁樣等運跌落嚟嘅噃，一定咧就要行出嚟噶。所以咧行運係行出嚟嘅。咁啊，當你行緊喜用神運嘅時候咧，多啲喐動，咁啊多啲去社交啦，揾啲有運嘅人一齊合作啦，咁樣咧你嘅成功率咧就會大大增加啦。如果唔明嘅話咧，留言我話俾你聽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